科技進步究竟會帶嚟啲咩影響呢？科技反噬論啊，或者叫做科技陷阱啊。咁當然科技進論咧講起上嚟好似好有智慧咁樣嘅嚇，就係點啊？就係話水能載舟，亦能覆舟。即係最近其實 Anthropic 咧，原來佢哋自己都已經開始覺得咧，佢哋嗰個 AI 咧係好可能已經不受控。佢亦都高聲呼籲就係話：喂，大家不如傾啦，我哋真係大家一齊去傾，可唔可以撳住咧？喂，你哋唔好再追咯，你再追我又要再跑快啲㗎。但係其實前面就懸崖嚟㗎咯。佢哋就提出叫做 Science of the people, by the people, for the people。未來呢個係未來，係操控 AI 定 AI 操控你嘅未來？你準備好面對呢個前所未有嘅新世界未？學識可以係你開啟知識大門、思考同探索未來世界嘅橋樑。匯聚各個領域嘅專家，一齊穿越未來科技嘅迷霧，細味歷史嘅智慧，遊走哲學、文學同藝術嘅世界，一個屬於香港人嘅知識平台。大家好啊，翻嚟未來學嗱，今集未來學咧係第52集啊，咁啊正咧係差唔多咧就係1年前咧，其實就同大家開始咧就拍攝未來學嘅，咁就過去呢1年啦，未來學就同大家去探討咗好多唔同嘅無論係 AI 啊或者係各種嘅科學議題啦，咁都係嘗試去介紹下 AI 或者科學嘅最新發展動態。通常都係以一種咧最近或者係近未來一啲嘅角度咧嚟去同大家介紹嘅。咁其實未來咧，亦都可以用一個較為長啲嘅尺度同大家去探討嘅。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嘗試咧就係同大家咧去用一個50年甚至500年嘅尺度咧嚟去同大家探討嘅。咁我就邀請咗財哥咧，同大家一齊去傾呢個咁大嘅一個話題啦。Hello，財哥。係你好。係啊，財哥。喂，我知道咧，你其實咧都有一本著作咧，正係用呢個角度咧嚟同大家去睇下，就係究竟人類未來50年甚至500年咧係會點樣發展嘅？其實有啲乜嘢重要嘅問題係要大家去關注嘅咧？其實好明顯咧，你頭先都有講過嘅咧，就係人類科技嘅進步咧，就係影響住我哋嘅發展啦，係嘛？咁即係譬如如果你話講翻5、6千年前嘅古埃及咁樣係嘛？咁佢對於佢哋咧50年或者500年咧，其實冇乜所謂嘅，因為佢哋500年可能個進展都係好少嘅。甚至我哋中國古代夏商周咁樣係嘛？商朝如果冇記錯咧，都700、800年嘅。咁對於嗰度嘅人嚟講咧，你話講未來50至500年咧，都係商朝啫嘛，係嘛？咁所以冇乜所謂㗎，即係冇乜未來可言㗎。咁所以我哋明白到咧，即係未來咧，即係點解我哋而家咁關注咧？就係話我哋嘅子女同我哋生活嘅世界係有所不同，而我哋嘅子女嘅子女嘅子女就會更加不同咧。其實最重要嗰個因素就係科技。咁嗱呢個所以科技嘅發展咧，係影響住即係我哋呢個世界嘅變化啦，咁所以特別係過去呢百幾年咧，史學家咧甚至有一個名稱啊，就講俾佢聽叫大加速啊，The Great Acceleration 係嘛？樣樣嘢即係你可以作好多唔同嘅指標啊，但係每個指標咧都好明顯咁話俾我哋聽咧，啲嘢係越變越快嘅咁所以咧就未來50年咧，大家我諗都會即時都諗到啊，你唔會相信未來50年，即係50年後咧，同今日嘅世界咧會係一模一樣，會唔會啊？梗係唔會啦，已經係完全翻天覆地啦，係嘛？咁500年啊更加唔使講啦咁呢本書咧，其實就係我應該係2019年嗰陣時寫嘅，2020年就係出版嘅，叫做《人類的前途》副標題就係未來50與500年咁樣咁最先係用中文寫啦，但係後嚟有個朋友好好啊，佢嗰日太中意啦，咁佢就出錢，就俾我就話揾人咧就翻譯，所以咧而家亦都有英文版嘅，就咁叫 Humanity，The Next 50 and 500 Years。咁當然入面咧，其中有一個主題咧，就係科技進步究竟會帶嚟啲咩影響咧？咁就其實當然唔係我作噶啦，呢個概念就係叫做科技反噬論啊，或者叫做科技陷阱啦。就即係話，其實科技嘅發展咧，即係最先嘅出發點，當然就係改善人類嘅生活啦，係嘛？咁但係咧，往往咧佢係會有好多叫做意想不到嘅副作用即係副效果嗰啲，即係英文所謂 unintended
consequences 啊嘛，係嘛？即係意料不到嘅後果。咁亦都帶嚟咧就好多嘅負面嘅影響嘅。咁但係好多時就係咁講啦，就話唉，你冇辦法㗎啦，即係你既然要改善人類生活，咁但係咧呢啲負面影響你都要一齊接納啦，係嘛？即係好嘅壞嘅你都要接納。咁啊點解我哋盡量能夠利用即係將嗰啲負面嘅影響減到最少咁解嘅啫，咁樣樣係嘛？咁但係咧而家即係一路咁發展又大加速底下咧，啲人就好憂慮啦，就係話如果呢個負面嘅影響最後又導致人類滅絕嘅咧，咁呢個古仔就講完啦。咁我哋呢個節目都完啦，係嘛？即係個問題就係個負面影響去到咩地步啊？嗱，當然如果我哋掃本尋源咧，即係如果用一個好廣義嚟睇咧，咩叫科技咧？其實工具嘅使用就第一個啦。咁如果大家有睇過2001太空漫遊啊嗰套電影啦克拉克原著，史丹尼寇比力克導演，開場嗰幕梗係好精彩啦，係嘛？即係嗰個古代嗰啲猿人咧。就係因為受到嗰個黑碑石，咁當然嗰個黑碑石就係寓意就係外星人啦喺呢個東非啊嗰啲咁嘅度建立起嚟，咁啊掂一掂佢，咁啊步上智慧之路。咁但係咧之前咧大家嘅爭執咧都係用拳頭啦最多係嘛？你嚇我嚇你嘅啫。點知後嚟咧其中一隻咁樣嘅人猿或者係咩啦咁佢就攞起個骨頭。打下，一發覺原來嗰個骨頭可以當武器用喎，咁樣樣係嘛？咁於是咧，當即係兩班嘅呢啲咁樣嘅古猿人咧喺度爭水飲嗰陣時咧，佢就攞咗呢個骨頭嚟去攻擊對方，打死咗對方嘅首領咁樣。咁自此之後咧，就係人類咧就踏上智慧之路，但係同時咧亦都踏上咧自相殘殺就個之路啦。咁當然嗰個好出名嘅嗰個鏡頭就係佢將嗰個骨頭係嘛打完之後大力咁吊上半空，咁啊一路旋轉下轉下，於是就變咗個太空船啊嘛！即係個場景就由幾百萬年前一下子就跳到2001年。唔好忘記嗰套電影拍攝係1968啊嚇，咁對於1968年嘅人咧，2001年已經係好未來啦係嘛？其實講真，佢呢一個踏上智慧之路，同時亦都係因為咁樣就好多負面嘅影響咧。最出名當然就係創世記啦。創世記咪就係話亞當夏娃本來咧好開心嘅了無牽掛喺伊甸園嘅，點知就係因為受到撒旦影響就食咗個禁果，食咗禁果，於是咧就係有智慧啦，因為智慧之樹啊嘛。知道羞恥啦，揾啲無花果葉嚟去遮住下體啊，咁樣樣，咁於是就俾上帝咧耶和華就趕咗出伊甸園，就於是成為我哋而家人類生活喺呢個塵世上啦。其實呢一個主題咧真係好久遠啦，係嘛？就係話即係你知識係好有用，但係知識亦都帶嚟好多問題。咁所以嗱，無論創世紀也好，因為2001太空漫遊嗰度也好咧，就係工具嘅使用。就係令到我哋嘅衝突係更加係可怕啦，係嘛？咁樣當然嗰陣時叫冷兵器啦，進入金屬時代就仲弊即係以前就用棍棒，但係後嚟發明刀劍咧，仲死得慘，係嘛？即係其實火嘅使用已經就係一種科技陷阱嚟㗎啦，係嘛？工具嘅使用，火嘅使用，咁甚至呢個語言嘅出現可能更早唔係喎，語言出現啦，可能講緊都係幾十萬年。咁但係如果你語言嘅出現，咁你話好啊，促進我哋嘅溝通啊，但係你又可以講大話喎，係嘛？講啲假嘢喎，即係講真，我哋所謂 fake news 咧，絕對唔係而家嘅產物嚟嘅喎，自有語言幾十萬年前都有 fake news 嘅咯喎，係嘛？即係你講一啲大話人啊咁樣樣，咁亦都可以煽動仇恨喎，有咗語言係嘛？咁所以語言都係科技反噬嚟㗎，即係如果你好廣義將語言。咁當然後嚟就有文字啦，咁其實文字就仲加深啦。但係文字咧，可能隔咗幾個世代都仲可以煽動嘅喎，係嘛？你留咗1000年後都仲可以煽動啲人嘅喎，係嘛？所以咧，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一種嘅科技陷阱、科技反噬。咁但係當然大家最關心嘅就去到工業革命啦但係其實咧，農業革命咧就已經係一種㗎啦，即係好多人指出呢個叫農業陷阱啊嘛。啟明你好似都睇咗我本書啦，係嘛？我本書一開頭咪有講農業陷阱嘅，係嘛？即係話佢帶嚟好多嘅盈餘啊，即係嗰個生產嘅糧食嘅盈餘啊。但係咧，其實講得誇張啲，其實階級社會都係農業革命嘅產物，係嘛？即係以前咧，
就冇乜所謂階級嘅。以前咧，即係嗰啲咁樣嘅部落咧，係有即係領袖嘅，或者領袖都有幾個幫下佢手嘅。咁但係其餘嗰啲就係即係一般嘅成員嚟噶嘛，你可以話平民百姓啊，係嘛？但係自從有農業啦，有即係大量嘅盈餘啦，即係個生產啊，即係食物啊咁樣，就出現咗叫有閒階級啦，叫 leisure class。咁呢啲 leisure class 咧就即係由呢個最高領導啊，佢個皇親國戚啊，到好多祭司啊，即係宗教上嘅祭司啊，到好多嗰個戰士嘅階層啊，甚至後嚟出現啲警察啦，係嘛，即係公安啊咁樣樣。嗰啲咧就不是生產嘅，唔使直接從事生產嘅咁樣，咁於是咧就出現咗已經係有呢個階級嘅壓迫啦。咁有啲係出現地主添啦，咁地主佢又不是生產嘅，咁樣就已經可以生活啦咁樣樣。咁所以其實農業革命本身都已經係一個科技陷阱咯。咁所以其實即係啦，咁我哋了解咗多少少關於咗呢個科技陷阱係咩嘢啦。咁從翻一個好遠古嘅一個角度去睇，咁其實講翻近啲啦，就係頭先你都有提到啦，就係1960幾年去想像就係今日嘅嗰個未來，正正就大概又係一個50年嘅尺度咧。我會諗就係當時嘅人咧，如果點樣去想像我哋今日咧，即係其實對佢哋嚟講都係好難想像嘅。即係我哋拿起部電話可以隨時就無遠弗屆咧，咁同唔同嘅人去溝通啊。或者我哋而家嘅人工智能係真係已經係，我諗可能已經遠超佢哋當時1960幾年、1970幾年嘅人去想像嘅咁鬼聰明嘅一啲嘅 AI 係已經可以真係可以逼近到人嘅嗰個智慧嘅一啲嘅嘢。即係我喺度諗嘅時候就係呢一個科技係可能會帶嚟好多嘅剝削啊，一啲階級嘅問題啊。咁但係同時又真係好似帶嚟到好多嘅人類嘅福利，一啲福祉嚟嘅。即係呢一個嘅平衡，或者可唔可以再講多少少？其實你自己又點睇咧？其實我當時嘅 PhD 咧都係探討呢個問題嘅。咁雖然我個即係具體嚟講後嚟咧我就即係出咗本書嘅，就係呢本書啦，叫做《The Quest for Cyber Cathay》但係就係講 Informatization and the Modernization of China， 就係呢個信息化同埋中國現代化嘅一個關係。但係入面咧，我一開始頭嗰1-2個 chapter 咧，我都係有探討呢個問題，就係科技嘅影響啊。咁當然而家嗰個信息化，即係我哋而家互聯網也好，你 AI 也好都係啦。咁究竟係一件好事定壞事咧？咁我就探討，從來咧好多人對科技嘅睇法咧，都係即係你可以好簡單地將佢分類啦。係一類咧就係擁護科技嘅，即係我哋嗰啲叫做科技嘅發燒友啦即係一路都係熱愛科技、擁護科技，認為係好事。但另外有一類咧就係抗拒科技嘅亦都恐懼嘅所以咧一個咧我哋叫做 technophilia，philia 就係愛啦，係嘛？一個咧就 technophobic 啦一個就即係恐懼啦，係嘛？但係另外一個咧就叫做 techno-neutralism 啦就叫科技中性論咁。咁當然科技中性論咧講起上嚟好似好有智慧咁樣嘅就係點就係話水能載舟，亦能覆舟，係嘛？咁你話水究竟係好定係壞嘅咧？係嘛咁因為水路運輸幾咁方便好過陸路運輸咁多。但係咧陸路運輸咧就唔會沉船死人嘅，水路運輸就會沉船死人嘅，啱唔啱啊？咁樣咧，但係同樣道理，成日都咁講噶。啲人話：喂，刀本身作為一個工具，作為一個科技，佢冇所謂善抑或係惡嘅，只係揸刀嗰個人先至有所謂善惡噶嘛。咁樣咁呢個就叫科技中性論啦。當然咧。其實呢3樣咧都係有佢嘅偏頗嘅地方，好欠缺嘅。咁樣咧就提出第4種，當然都唔係完全係我作㗎啦，就叫做科技結構主義，叫 techno-structuralism。即係話咧，其實科技所帶嚟嘅好處同壞處咧係絕對不能一概而論嘅，要具體分析嘅。而呢個具體分析咧係一定要牽涉到咧當時嘅所謂政治、經濟社會嘅制度嘅，你唔能夠脫離開嗰個制度嚟講嘅，係嘛？咁呢一個咧，即係叫做 structuralism 啦，喺唔同嘅時代，喺唔同嘅情景係有所不同嘅咁樣樣。咁所以呢個咧就帶到我哋咧就去到即係話科技陷阱或者科技反噬咧，佢係有佢嘅普遍性，亦都有佢嘅特殊性嘅。即係普遍性咧，就係頭先所講啦就算係幾百萬年前，你人類用工具也好，用
發明語言啦嚇，唔好話發明啦嚇，即係演化出有語言也好，甚至係呢個真係發明啦，一個輪子，即係車轆，發明車轆也好，或者點樣都好咧。咁佢係確實有好處，亦都有壞處嘅。咁呢個咧，你甚至可以話都係超越呢個你所謂後嚟嘅階級分析啦，係嘛？好啦，咁但係即係自從農業革命啦，咁啊出現咗階級社會啦，係嘛？咁但係佢亦都係有呢個科技陷阱、科技反噬啦。但係我哋而家所生活嘅咧，就主要就唔係一個農業社會，係一個工業社會啊嘛。就真係我哋話機器嘅使用當然就係最重要噶啦，啊！咁但係機器嘅使用咧，就已經係每一次咧重大嘅進展都帶嚟，梗係有好大嘅反響啦。咁最出名嗰個咧就係19世紀初，喺英國最先爆發咧，我睇翻啲資料咧就喺諾丁漢嚇 Nottingham。就係咧，嗰啲工廠就引入嗰啲嘅紡織機，就令到當時好多嘅工人咧就非常咧激烈嘅即係反抗因為係影響佢哋嘅生計咁樣咁樣咧就而嗰啲人咧其中一個咧帶頭嘅人就叫 Ned Luddite， 後嚟就將啲人叫做盧德分子，咁呢個好出名嘅，即係 Luddite 嘅反抗咁但係而家我哋一講到呢個盧德分子咧，就係好負面嘅。即係話咧，係啲人咧就係守舊就係抱殘守缺啦，而且係抗拒變化、抗拒科技，嗰啲人就叫盧德分子啦咁樣樣。咁但係咧，即係而家嚟講都一樣噶噃。你而家你嚟到 AI 啦，譬如好多荷里活嗰啲編劇都出嚟遊行示威咁樣。咁佢哋係咪又係盧德分子咧？係嘛？即係好耐咯，即係200幾年啊，19世紀初喎到到而家21世紀初喎。其實歷史咧係不斷咁重演嘅，係嘛？好啦，咁但係咧，而家呢啲咁樣嘅歷史咧，同喺幾千年前或者係幾萬幾十萬年前咧，係有佢嘅獨特性嘅。即係我都話科技陷阱有佢嘅普遍性，但係亦都有佢嘅特殊性啊嘛。咁特殊性就係而家我哋所生活喺嘅所謂資本主義生產制度嘅情況底下啦，就係話即係 AI 狂潮點解會引起呢個失業巨浪咧？咁樣樣係嘛？即係話因為其實失業呢樣嘢其實係好晚近嘅事啫嘛，喺人類嘅歷史入面，即係我哋喺人類歷史90%幾嘅情況底下冇失業呢回事㗎，因為大部分都係自主勞動、自足經濟㗎嘛，只不過係過去呢200-300年呢，於是我哋就變咗絕大部分嘅社會上面嘅生產資料呢，都係集中咗喺極少數嘅一班人上面，嗰啲人就叫做資本家。咁樣咧，係要資本家去投資咧，各行各業咧，於是就請人去做嘢，然後係出呢個工資俾佢哋咧，嗰啲人先至有生計嘅。咁當然中間就係經歷過好多嘅所謂圈地運動無產化呢啲咁嘅過程啦，係嘛？咁樣咧，於是而家咧絕大部分嘅人咧，就都係受僱勞動嘅，即係話受僱勞動嘅人咧，真係喺歷史上面咧，係佔極少數嘅，喺以前嚟講。咁所以我成日都講文明嘅定義咧好有趣嘅，就係文明咧就話以前咧就係冇食物會餓死，而家就冇錢會餓死。咁呢個就係文明啦，真係講得好負面咁講係嘛？而家唔係食物嘅問題，係錢嘅問題。咁錢係咩嚟啊？就係工資咯，係嘛？即係你唔打工，你唔出去做嘢，你唔出糧咁。但係呢個喺人類歷史上面係好晚近嘅一回事嚟噶嘛？但係我哋因為已經入咗呢個社會，我就直情係當咗呢個就係即係天經地義嘅，係嘛？就算係一個資本主義嘅制度咧，即係我嘗試下做一個即係 devil's advocate 啦，即係試下唱下反調啦，就係其實我又覺得資本制度都係一個如果你正面啲去睇，其實都係一個發明嚟嘅，一個進步嘅發明即係所謂進步嘅發明嚟嘅，因為佢能夠令到我哋嘅人嘅嗰個角色係更加呢啲好經濟學概念啦，即係純粹就係佢能夠各司其職，咁咧就可以透過金錢咧就令到成個世界裏邊唔同國家啦，或者一個國家裏邊嘅唔同嘅人、唔同嘅崗位咧，都能夠發揮到盡量發揮到佢嘅最能力最好嘅嗰方面咁樣。咁譬如話呢個國家咧就好缺乏一啲嘅資源嘅，咁但係佢有好多人，咁
有好多勞動力啊，咁於是乎佢就做啲 labour intensive 嘅工作。嗰個國家好多嘅自然資源喎，咁但係又缺乏人口喎，咁佢就於是乎咧就可以賣呢啲咁樣嘅自然資源咧，就去俾嗰個好多人口剩餘人口嘅地方咧，就去從事生產咁樣。咁所以咧就呢種好基本嘅101嘅經濟學嘅概念啦，其實都係我會話係所謂即係資本主義嘅嗰個基礎嚟嘅咁樣。咁如果用呢個角度咁去睇咧，就係其實會唔會都係一種就係話即係所謂中性論咧？就嗱呢個即係資本主義都係一種中性嘅嘢嚟嘅啫，都係人類咧睇下你點樣去利用資本主義呢個制度帶嚟好處，定係話走向極端，令到咧就剝削咗一啲嘅低下階層。咁即係我唔知咁樣睇會唔會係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咧？就去即係睇出資本主義其實都有兩面咁咧。啱，我同意。咁其實咧，呢個就翻到去最基本嘅啦。亞當斯密佢個國富論入面咧，差唔多第一章就講嘅就係分工啦。分工係文明資源，係財富資源，係嘛？即係話如果你個個人都係要自足經濟嘅，係嘛？件衫又自己做嘅，啲工具又自己做嘅，係嘛？嗰張凳又要自己做嘅，咁你嘅生產力咧係好有限嘅。但係原來社會上面一班人做衫，一班人做嗰張凳，一班人做工具個鋤頭咧，你嘅生產力就會大大提升嘅。咁呢個係明嘅，呢個就係叫做分工嚇，就係文明資源、財富資源啊嘛。咁但係咧分工到某個地步咧，就其實係同個權力有關啦。嗱，如果你係頭先嗰種分工，而大家係平等交換嘅話咧，咁就冇問題喎。但係如果而家你哋個分工咧，自從有咗呢個貨幣經濟底下咧，原來絕大部分嘅貨幣啦，即係金錢咧，即係或者我哋叫資本咧，同埋仲有好多技術嘅專利權也好，或者係所有嘅規則嘅制定權也好，咁樣咧，廠房啊、機器啊、乜嘢都好咧，係掌握咗喺一小撮人嘅手上嘅。而其餘大部分人咧就只能夠就係出賣自己嘅個勞力嚟去。咁當然再嚟另一個角度咧，就係國際勞動分工啦。咁呢個更加爭議性啦，就即係話你呢個國家咧，原來係出產銅係最好嘅，不如你就全部出產銅啦。呢個國家種棉花最好嘅，不如你就成個國家種棉花啦。好啦，到第時我就發明咗有呢個人造纖維，我唔要棉花啦，咁你成個國家餓死啦，你嘅事啦，係嘛？銅啊，咁你於是咧個銅價突然間咧就呢幾年大跌喎，你有好多人餓死喎，你嘅事啦咁樣。咁係咪好事呢？係，個生產力係提高咗啊，但係生產力係咪一切啊？唔係噶嘛，係嘛？即係我哋就太過崇拜效率啊，崇拜生產力啊，生產力好高，人類滅絕咗咁樣啦，我講得誇張啲係嘛？咁即係話手術成功，不過病人死咗咁啊嘛，係嘛？經濟學去到最盡就係咁樣樣啦，手術成功個病人死咗，係嘛？因為我哋仲有一啲更加高層次嘅指導原則噶嘛。係嘛？所以咧，其實係要有個平衡嘅，即係話分工同埋自足呢兩樣嘢就係一個哇，真係拗極都拗唔完嘅。但係你可以話第時，原來咧金星就係專門做呢樣嘢，火星啊做呢樣嘢，地球啊專做呢樣嘢咁樣。咁但係突然間原來太陽系入面嘅嗰樣嘢咧，個價錢大跌，咁啊於是地球嘅出口咧就大跌，咁於是地球餓死啦咁啊。即係呢個咪就係韋伯所講嘅叫做目的理性同埋工具理性咯，效率係一種工具理性嚟啫嘛，我哋關心嘅係目的理性啊嘛。咁講翻呢個科技陷阱啦，冇扯咁遠。咁點解呢個科技陷阱咧？其實就係講真，就再進一步咧，我哋其實就係講一個最具體叫科技嘅濫用啦，abuse technology。咁當然係唔係濫用咧？有時又好爭議性嘅亦都有啲咧，我哋最先係唔知道佢係壞事嚟嘅，咁但係後嚟咧就知道係壞事，咁啊梗係唔好做啦，咁樣係嘛？譬如吸煙咁樣，我哋之前都唔知道，以為好有型噶，咁但係後嚟先知道，原來吸煙係咁壞，咁呢個係我哋社會進步啦，係嘛？但係咧呢個我就舉一個例子啊，喺呢一個資本主義咧，所謂利潤嘅競爭、資本嘅膨脹嗰種咁樣嘅競逐底下咧，其實咧。逐利係最高嘅目標，咁咧就所謂商機無限啊嘛。嗱，呢個真係我成日都講嘅，商機無限嘅正解係點解咧？就係人類毀滅、地球毀滅、宇宙毀滅。咩叫商機無限啫？呢個宇宙係有限噶嘛，咁你商機無限咁一定係即係定義上一定毀滅㗎啦嚇，冇嘢無限嘅。咁地球都有限㗎嘛，咩叫商機無限？好啦，但係咧真係㗎喎，啲人就話
吸煙唔得，我發明電子煙咯，係咪啊 ？vaping 咯，哇！你知而家澳洲就係為咗對付呢個電子煙幾頭痛啊，禁又唔係，唔禁又唔係，係嘛？咁但係對於嗰個商人嚟講，喂，我冇問題嘅喎，你禁我做一啲自然嘅煙草，於是我就發明一種電子煙出嚟，希望能夠取代呢個市場嘅真空，係嘛？咁我又可以哇大大咁賺錢啦，啊！但係呢，你呢種咁樣嘅商品，我哋咁講啦，其實係咪真係社會需要嘅呢？係咪真係對社會有利嘅呢？哦，唔係，因為喺從商業角度嚟睇呢，佢嘅關鍵就係我能唔能夠製造一種商品係賣錢啫嘛，係嘛？好啦，咁於是仲有一樣呢，我又近年成日舉一個例子啊，就係磷蝦油。不如磷蝦油呢，就係以前呢，我哋細細個都食魚油啊，係嘛？魚肝油我哋叫做啊，係嘛？就話哎呀細蚊仔啊，即係增強抵抗力啊，健康咁樣。但係近年呢啲人就咁講啦，嗱，因為點解啲魚油咁有益呢？就係有個奧米加3啊嘛，係嘛？對佢心臟好啊嘛。於是呢，但係嗰個市場已經競爭太緊要啦，嗰啲叫做紅海戰術啊嘛，咁啊即係20幾年前啲人咪提出話叫做藍海戰術嘅。其實紅海戰術、藍海戰術就好突出呢個科技陷阱嘅，真係科技反噬嘅。點解呢？紅海呢意思即係話某個市場入面呢個競爭已經太劇烈啦，呢個係傳統嘅古老市場。咁於是個利潤率呢就一定會好低嘅，嚇。但係其實真正我哋要商機無限呢，我哋要開拓全新嘅市場，嚇。以前係冇人諗過嘅市場，咁於是我哋就可以有超額利潤啦。即係喺某一段時間呢，起碼嚇，因為好多跟住啲人就會爭相效尤㗎啦，係嘛？大家遊戲就咁玩法啦，就係你不斷去創造呢個所謂叫藍海戰略，嚇，就係呢個藍色海洋戰略。咁啊有一段時間你有超額利潤。但係呢啲咁嘅嘢呢，唔一定係社會需要，甚至唔係有利於社會嘅。譬如磷蝦油就係啦，佢就於是有啲人話，哦，原來喺南極附近嘅南冰洋呢，好多呢啲好細嘅磷蝦啊，叫做 krill，K-R-I-L-L。以前呢係冇經濟價值嘅，因為好細隻嘅，都冇人攞嚟食嘅。但係嗰度原來係好多海洋生物嘅主要食糧喎，包括好多鯨魚啊，就係靠食呢啲磷蝦嘅。但係於是有啲人咧靈機一動就話：哎呀，我哋咧發現磷蝦入面嗰啲磷蝦油咧，佢嘅奧米加3咧係比一般魚仲更加豐富。於是咧就嚟標榜呢樣嘢啦。而家大家睇呢個電視有啲廣告啊，啲報刊雜誌都係啦，猛標榜磷蝦嘅油。咁於是咧就引起好多人大量去捕捉呢啲咁嘅磷蝦啦。咁就哇死啦！咁啊所以咧，即係喺南極附近嗰啲海洋咧，就啲磷蝦咧就俾佢大量咁捕撈咧，就個數量大降，就係嚴重影響嗰度嘅生態啦。嗱，咁所以即係無論係電子煙，無論係磷蝦油，仲有無數呢啲可以舉嘅例子咧，其實佢就係一個利競之鵬啊嘛，就係利潤競逐同埋資本膨脹嘅硬邏輯之後嘅驅動力嚟做噶嘛。咁你話唔係喎？政府作為一個把關人，咁你係要照顧整個社會個福祉嘅，咁你唔係應該去監管咩？喂，正就係你監管唔嚟，有兩個原因啊。一個你係陰謀論都好啦，咁佢就係政府可以被商家佬挾持，俾商家佬收買，可以有貪污成分，可以有旋轉門成分。但係就算撇開晒呢啲，喂，追唔切啊！嗰啲法例追唔切啊！你喺磷蝦油未普及之前，我點會有法例嚟禁止你去捉磷蝦啫？係咪啊？咁所以個問題呢，呢個就叫道高一尺，但係永遠都係魔高一丈。嗱，呢個就係科技陷阱同科技反噬嘅呢，喺現時嘅背後嘅硬邏輯啦。咁聽落其實係咪即係阿財哥，你覺得嗰個問題嘅核心咧，其實就係資本主義嘅問題嚟㗎啦。即係資本主義就係萬惡嘅，就誘導咗大家嘅各種邪惡嘅慾念咧，就令到咧就剝削咗地球嘅資源又好，剝削咗各種嘅低下階層等等咁樣嘅問題。我哋取消咗資本主義，咁啊 OK 咯。即係個情況係咪咁咧？你覺得？其實唔係嘅，我頭先都講過啦。科技陷阱、科技反噬呢樣嘢呢，其實有佢個普遍性，亦都有佢個特殊性啊嘛。而我頭先所講嘅呢，就係我哋而家身處啲200-300年嘅資本主義制度，所以科技陷阱呢，就係有一個咁嘅表現嘅形式咁解啫，係一個具體嘅表現。即係話，即使我哋係超越咗資本主義，未來100-200年或者咩都好啦，係嘛啊？其實呢個科技陷阱、科技反噬都一樣會存在嘅。
係嘛？咁我都講啦，咁人類用火嗰陣時有資本主義咩？人類發明語言講大話有資本主義咩？人類發明工具自相殘殺有資本主義咩？係嘛？冇啊嘛，乜一樣有反噬咯，一樣有陷阱㗎。人類發明農業革命嗰陣時有資本主義咩？冇㗎。咁所以即係話咧，科技陷阱同科技反噬咧，絕對唔係資本主義所產生嘅。只不過資本主義咧喺現時此時此刻咧，佢係令到嗰個問題係更加難解決，即係喺暫時嚟講嚇，因為咧係你講真，你資本家就為咗競逐利潤，為咗資本膨脹，佢就不斷大家推陳出新，係嘛？將呢啲新科技嚟去用，咁樣咧根本咧你話政府監管都係好多時嘥氣嘅，點解咧？因為資本家唔投資咧，你嘅社會就冧檔㗎啦。呢個就係所謂叫撤資啊嘛，capital flight 叫撤資。所以根本咧，你嗰個政治係比經濟咧係挾持咗嘅，因為經濟係凌駕政治嘅。而家我哋呢個世代嚟講，係嘛？咁但係咪表示未來就如果我哋超越咗資本主義就萬事大吉啦？梗係唔係啦，係嘛？咁當然好得意嘅，未來嘅想像咧，就好多人都會係將佢覺得係超越資本主義嘅喎，因為點解咧？喺過去半個世紀有多咧，最流行即係最受歡迎嘅兩個一個幻想未來嘅電影電視咧，一個就係《星空奇遇》Star Trek 冒險號啊、葛克隊長啊、閃撲啊咁，一個咧就係《星球大戰》Star Wars， 係嘛？哇！即係嗰啲咁樣嘅咩絕地武士啊嗰啲咁樣樣係嘛？但係你諗下，兩個未來都冇資本主義嘅喎，好奇怪嘅喎。係啊，其實兩個未來咧都係即係某個程度上係假設咗人類已經超越咗資本主義嘅。咁但係係唔係話呢個科技反噬唔存在咧？梗係唔係啦，一樣會存在嘅，係嘛？咁所以咧。即係我哋要明白，任何事都有佢個普遍性同特殊性嘅。咦？呢度可唔可以再詳細啲講清楚少少？即係點樣為之未來？如果真係超越咗資本主義，但係呢個科技陷阱依然係繼續可以係存在咧？會唔會可以譬如話而家好多人都講啦，就係人工智能係一件好恐怖、好危險嘅一樣嘢嚟嘅。如果當即係呢個大家喺一個資本主義互相競賽嘅情況底下咧，人工智慧不受控咁樣嘅發展，咁未來咧就將會係即係 AI 管治世界㗎啦，咁樣即係我暫時咁諗就係會覺得，咦咁呢個咪正正就好似係一個資本主義制度底下唔能夠壓抑住某一啲好似有潛在風險嘅科技發展咯。咁如果真係超越咗資本主義，唔係就好似已經解決到呢個問題咧？當然唔係啦，嗱我都講過咧，佢係令到個問題咧係更加難解決咁解啫。你講得冇錯嘅，因為而家嚟講咧，就算你政府或者聯合國作出呼籲係嘛，甚至立例咧話係叫啲人咧唔好咁即係着力於發展呢個 AI 甚至要停一停、想一想啊係嘛，但係咧都係即係你係得個講字啫，佢就唔會理嘅。點解咧？因為所有呢啲咁樣嘅科技巨企啊，Big Tech 咧佢大家喺互相競爭底下咧，佢都係會不斷嘅。其實某一程度上就係以前嗰個美蘇嘅軍備競賽咁樣樣係嘛？明知大家即係製造咁多核武器咧，其實咧人類咧真係可以自我毀滅10次都有餘啊咁樣樣。但係佢都要發展嘅，因為佢唔發展唔得啊，因為我唔發展你發展啊嘛咁樣樣啊，嗰個背後嘅邏輯咁樣。咁但係咪表示我哋已經超越咗資本主義就萬事大吉？我都話梗係唔係啦，因為始終咧人咧係有佢嘅就好奇心啦，即係佢有好多嘢，佢覺得做到嘅話咧，佢就想做噶啦，係嘛？即係我都可以飛上天嘅話，咁我梗係做個機器，我就會飛上天啦咁樣。咁但係你話如果我可以做到一樣嘢，可以幫到我哋嘅，就係譬如 AI 咁啊，機械人咁樣咧，即係話。其實你話好難叫啊，即係話就算有個未來有個係已經超越咗資本主義啦，你話叫人類完全唔發展機械人，係嘛？而你或者個機械人係會越嚟越聰明嘅，係嘛？其實都唔關資本主義事嘅喎，可以係嘛？都一樣係因為啲人忍唔住啊，忍唔住，哇咁好玩咁過癮，又幫我做晒啲嘢，係嘛？都會係有呢啲問題出現㗎，係嘛？
咁所以你話當然呢啲係陳腔濫調啦，但係而家都冇人咁講啊。譬如機械人起嚟反抗人類係嘛？毀滅人類咁樣樣。咁呢個咧某一程度上其實係超越資本主義嘅。係嘛？即係話佢有資本主義嗰個成分喺度，但係亦都有超越資本主義嗰個成分喺入面嘅。即係最近其實 Anthropic 咧，佢哋都出咗一個嘅呼籲啊，就係話咧，嗱 Anthropic 就係現時可以話喺 AI 嘅發展裏邊最領先嘅一個領頭羊啦。佢嗰個公司嘅嗰個 model Claude 係我自己實用都覺得係最勁嘅。咁但係佢哋就係出咗一個呼籲，就係話咧，原來佢哋自己都已經開始覺得咧，佢哋嗰個 AI 咧係好可能已經不受控。嗰個發展係已經去到一個咁嘅地步，而佢亦都高聲呼籲就係話：喂，大家不如傾傾啦，我哋真係大家一齊去傾傾，可唔可以撳住咧？即係我自己感覺就係覺得好似咧，就係嗰種哇喂，大家都已經喺度一路喺度競賽緊，但係其中嗰個跑第一嗰個就話：喂，你哋唔好再追咯，你再追我又要再跑快啲㗎，但係其實前面就懸崖嚟㗎咯，你仲大家咁樣追落嚟咁樣，即係個情況已經真係好似係咁樣啊！咁所以俾我嘅印象就的確咧，就未必一定淨係單係一個資本主義嘅問題，俾我睇到嘅就更加似係人類嘅嗰種競賽、嗰種貪婪、嗰種你死我活嘅一樣嘢，會唔會呢個係即係更加 fundamental 嘅問題咧？先至係兩種，即係你講所謂嗰個競賽啊、貪婪咧，其實呢個就真係資本主義帶嚟咧，係將佢提到一個真係最高嘅水平嘅。即係話如果你以人類嚟講咧，即係話係嗰個時間尺度係會冇好似而家咁樣所謂大加速啊，係嘛？因為你要爭分奪秒啊嘛，係嘛？即係你喺股票市場啊，即係一日都嫌太長啦，係嘛？上晝同下晝都唔同啦，咁樣啊，係嘛？咁所以咧，呢個係我哋自己製造出嚟嘅喺資本主義制度底下。我只不過即係話你講亦都講得冇錯，就係因為我頭先都講啦，咁就話人類你個好奇心也好，人類咧亦都有啲人可能係出於惡意也好，係嘛？即係我哋專登，亦都有啲人出於愚蠢也好。嗱，即係我哋有時討論呢啲問題咧，好有趣嘅，叫做一個叫做 village idiot 嘅概念啊。咩叫 village idiot 咧？即係一個村莊入面有一個白痴啊，或者有一個癲嘅人啊。咁佢突然間有個 village idiot 咧，佢以前咧如果未有咁高嘅科技咧，佢係唔會作到好多惡嘅。但係如果佢突然間有個科技，佢係有人發明咗一隻好勁嘅毒藥，少毒藥就可以毒死全村嘅人嘅話咧，咁佢呢個 village idiot 咧，佢就真係佢攞到呢啲咁樣嘅毒藥咧，佢真係抌落去個井嗰度或者抌落去啊，咁樣咧就全村嘅人俾佢毒死啦，係嘛？咁呢個叫做 village idiot 嘅恐懼啊嘛，係嘛？咁呢個係同科技有關㗎。譬如如果以前冇呢種毒藥，佢有咩本事毒死全村人啫？係嘛？就係因為有咗科技，嗰個 village idiot 啊。嗱，所以咧有好多種情況，一種就係 malice， 即係惡意啊，即係英文 malice， 即係惡意啦。有啲人係佢係惡意嘅，有啲人係 idiot 嚟嘅，係嘛？咁但係咧，亦都有啲人可能佢係純粹懶惰啊，乜嘢都好啦，好奇啊，咩都好啊咁樣。咁呢啲係完全係超越資本主義㗎，係嘛？咁只不過但係資本主義底下咧，係將呢啲嘢更加激化咗啊嘛，就係呢個問題啫。咁所以佢就係大家要係。喺商業嗰個競爭啊，所謂割喉式嘅商業競爭咧，令到佢哋停唔到落嚟啊嘛。所以財哥，你覺得其實如果喺一個都甚至乎可能都未必係淨係資本主義嘅問題啦。我哋而家活喺2026年嘅呢個社會當中 ，AI 就越嚟越勁咁樣啦嚇。即係當然除咗 AI 之外，仲有好多我哋都唔需要逐一去數出嚟啦。譬如話能源嘅危機啊，或者係整個地球嘅嗰個生態嘅破壞等等好多嘅，即係氣候災劫咯，好多問題啦。咁其實你覺得我哋應該有啲乜嘢嘢可以做咧？其實真係嘅，其實真係嗰個政府監管咧，我覺得係要強啲。咁呢個因為我始終係相信民主噶嘛，係嘛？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即係政府其實係人民授權嘅一個代表我哋嘅。咁所以當然要有民意基礎啦。咁然後咧政府真係要係強有力嘅監管。但係而家嚟講嘅難就難在咧，呢個世界唔係得一個政府啊嘛，係200幾個政府啊嘛。咁呢個咧就變咗又係一個博弈論入面一個死症嚟嘅，即係正如你呢個對抗全球暖化都話啫，都係一樣啫嘛。你話要盡力減排喎，減二氧化碳排放喎，但係個問題你減人哋唔減有鬼用咩咁樣樣？即係話大氣層係無分國界噶嘛，係嘛？冇地理限制噶嘛。咁於是就話哇，咁如果我好辛苦咁減，影響我經濟，但係你又唔減，係咁排放，但係經濟嘣咁樣上，我咪好蝕底？
咁但係你曉得咁諗，人人都曉得咁諗喎，係嘛？咁所以到頭來咧就卒之係搞唔成，係嘛？咁啊攬炒咯，我哋成日好多呢啲攬炒 ，AI 又攬炒，全球暖化又攬炒，就係背後呢啲博弈論嘅呢個係解唔到嘅問題啫嘛，或者你話叫做囚犯兩難推論啊咁樣，都係背後同一樣係囚犯兩難推論嚟㗎，係嘛？咁所以咧，其實係真係艱難嘅一個社會入面，就係你點樣係嗰話公營嘅部門同私營嘅部門咧，你或者政府咧，你點樣對嗰啲商業界嘅監管？而喺國際上，我哋亦都要即係透過呢啲國際組織啊、聯合國啊咩咁樣咧，我哋大家坐埋咧，即係要傾。譬如聯合國即係每年而家開嗰啲氣候峰會啊咁樣咧，即係我就睇唔到有啲乜嘢靈丹妙藥嘅，老實講，真係冇嘅，即係只能夠咧，我哋要清晰了解嗰個問題之所在。首先你要明白到嗰個形勢係幾咁危險，有幾咁嚴峻先。如果你根本都唔覺得個形勢有問題嘅，咁你梗係唔會做嘢啦，係嘛？咁所以點解即係我哋要進行公眾教育就咁解？點解我哋而家喺度傾緊偈係嘛？啟明，我同你傾緊偈，其實咧我哋都希望盡量係一種嘅公眾教育嚟啊嘛。即係啲人第一，即係我哋都話啦，解決問題嘅第一步就係你要認識呢個問題先咯，係嘛？你連呢個問題都唔認識嘅，你點樣談得上解決呢個問題呢？咁樣係嘛？咁所以呢，我哋要明白到點解會有呢個科技陷阱、科技反噬，我哋亦都明白到喺此時此刻呢，呢樣嘢呢係受到即係我哋現時嘅資本主義制度所影響得好緊要嘅。咁然後我哋先至能夠開始嚟去諗下點樣嚟去解決問題包括點樣政府呢係能夠可以盡量監管到呢個私人機構喺呢方面嘅所作所為，包括就算你話呢個電子煙也好、磷蝦油也好、AI 也好，咁大家就要發動腦筋去諗咯。頭先你都提到就係話你其實都依然堅信住民主制度啦咁樣，但係其實亦都有一種聲音咧，就係正正就係近呢幾年嘅嗰個國際關係咧，其實係對一種民主嘅反思、一種反噬嘅，就係覺得可能即係呢個正正係我想問你嘅問題啫。會唔會其實民主制度都係一個問題咧？因為有好多人都會講話，民主制度又冇效率啦，民主制度咧就係將一種即係民粹嘅大家一種好naive大家都係想去就貪婪嘅呢樣嘢咧，其實就喺民主制度裏邊發揮咗出嚟。咁會唔會反而呢一樣嘢又係另外一個掣肘住我哋，亦都可能要超越佢咧？咁我唔知你點睇呢樣嘢。我就覺得咧，其實雖然我個人嚟講，我唔係話真係咁中意丘吉爾啦，但係丘吉爾一個名句咧，即係好多人都聽過嘅，即係關於民主嘅。佢話：如果唔係因為人類歷史上面所試過嘅種種其他制度嘅話咧，咁民主制度就係世界上最糟糕嘅東西啦，咁樣係嘛？即係話，咁當然我將呢句説話好多時就簡化嘅，簡化就係話，如果沒有了專制，民主便是最糟糕的東西咁樣。咁當然咧，其實專制主義咧都有佢個市場嘅喎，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即係一種叫做你話叫做帝王時代嘅心態，或者講得難聽啲叫奴化嘅心態啦嚇。佢係永遠寄望有呢個聖人，有呢個明君，有呢個賢主噶嘛嚇，有賢君出現噶嘛。咁確實係嘅，即係如果係一個中央集權嘅一個政體，而佢上面嗰個人係真係英明到不得了嘅嚇。因為好賢能嘅人嘅，咁一定其實最有效率㗎。嗱，咁你經濟學最重要講效率啊嘛，咁你咪啱啱咁呢個咪效率咯，係咪啊？咁但係個問題，咁你點知幾時出現一個暴君呢？幾時出現一個昏君呢？你點樣制衡佢呢？係嘛？咁所以咧，其實呢樣嘢都係即係我哋讀呢啲個基本嘅所謂政治啊，呢啲咁嘅嘢係101啦，係嘛？其實最緊要民主制度就係有一個制衡啫嘛。係嘛？你有一個監督，有一個制衡咁樣樣。其實你有啲咩建議大家喺即係科學上邊嘅發展，或者喺頭先有提到嘅各種科技帶嚟嘅一啲陷阱，我哋要點樣操作先至最合適咧？你覺得？其實咧，我覺得我哋要樹立一個好根本嘅原則咯，係嘛？就係既然科學同埋佢所引申出嚟嘅科技嘅進步係影響得人類咁緊要嘅，甚至你可以話係有可能導致人類嘅滅亡嘅嚇，譬如核武嘅發展，或者而家嗰個全球暖化導致嗰個氣候嘅危機，
我好記得我係好多年前，我喺大學2年班咧，我係第一次咧投稿去一個科學雜誌嘅文章，係講到遺傳工程嘅。嗰篇文章就叫做《遺傳工程大辯論》啊，1976年好似。咁但係我入面咧就真係用到呢樣嘢啦。其實我都係睇外國嘅雜誌嘅，唔係我作出嚟嘅。但係我就即係睇到啊，好有意思喎！原來當其時有好多人即係反對話，即係呢個遺傳工程咧係咁樣發展落去好危險嘅咧嚇，我哋要停一停、想一想嘅咧。佢哋就提出叫做 Science of the people, by the people, for the people。咁呢句咧其實就係借用林肯嘅一句嘅嚇，即係其實佢嘅林肯嘅一句就係呢個 government of the people 係嘛，就係 by the people and for the people 啊 ，shall not perish on this earth 咁上下嘅，即係話係唔會滅亡嘅咁樣樣係嘛。咁所以呢啲人就借用咗，就話科學都一樣。其實咧科學咁啊中文咧，我睇過一啲譯咧，好簡單、好精簡嘅咧，雖然未必係真係一一對應嚇，就係叫做民治、民享、民有咁樣樣啦嚇，即係話係咧呢樣嘢唔係淨係政治啊，而係科學同埋科技都應該係人民嘅科學、人民嘅科技，係民治，即係民享、民有嘅。係牢牢咁掌握喺我哋嘅人民嘅手中，而唔係掌握咗喺一啲科技巨企嘅手中。而呢啲科技巨企咧，係完全係要為咗商業上嘅競爭、利潤嘅最大化所以咧係唔理會嗰個社會究竟係福係禍咧，佢都一定要發展落去就係因為要咁樣嘅競賽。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擺脫呢種咁樣嘅模式，係將呢個科學同技術掌握咗喺人民嘅手上。呢個咧，你可以話係一個好陳義甚高嘅理想啦，係嘛？但係我覺得呢個亦都係無可避免嘅。即係如果你話人類要有一個安全嘅未來咧，係無可避免嘅。我諗呢一個即係令到科學咧變成為係of the people, by the people, for the people 咧，我諗最根本要做嘅嘢咧就係而家我同財哥做緊嘅嘢咯，就係要做科普咯。即係每個人如果能夠識科學多一啲，能夠去真係實踐科學多一啲，亦都可以知道科學嘅利弊多一啲嘅話咧，咁我相信科技嗰啲嘅巨企咧，佢能夠做到嘅嘢咧，都係受制於我哋每一個人嘅知識咯嚇。咁所以呢個我諗係最根本我哋可以做到嘅嘢啦。咁好啊，或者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啊，多謝晒財哥為我哋即係去講解一個即係一個長遠一啲嘅未來嘅發展嚇。未來究竟會點發展冇人知，但係我哋希望可以繼續去為大家咧講解多啲唔同嘅科學知識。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啊，拜拜。好，拜拜。